我最肥嘅時候應該有87kg 咁，真係估唔到係瘦咗咁多，因為係慢慢咁瘦落嚟，咁又唔會着翻條褲，而家先發覺原來已經減咗咁多。肥嘅時候我就好少會出街，因為一出街可能夏天就咁行一條平路度，我都已經好唔舒服。咁後尾覺得咁樣繼續落去都唔係一個辦法，咁就去咗睇醫生。個醫生就同我講話，其實係要試下做多啲運動咁樣。咁嗰陣時我就咁啱喺 IG 見到你哋個 8 week challenge，咁我就報咗試堂。我覺得一個好嘅教練真係好重要啦，因為其實一開始嘅時候我真係好唔中意做運動，都好抗拒咁樣，純粹係因為真係健康出咗問題先下定決心要過嚟。一開始上堂開始做運動其實都辛苦嘅，咁但係我覺得我教練真係好好啦，即係可能我做好多好辛苦嘅動作唔想繼續做嘅時候，佢都會喺側邊鼓勵我，好有鼓勵性，同埋即係令我覺得做運動係開心，咁我先可以一直堅持落去。咁我都好開心啦，因為咧見到佢啱啱一開頭嚟嘅時候咧，個 size 係咁樣嘅，跟住而家係變成咁薄，係啦，所以我都好開心啦！就嚟到夏天啦，夏天我要去沙灘。